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elix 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下柏慧豪園一個嘅高層兩房單位，單位實用面積有502尺嘅單位咧，喺露台嗰度可以望到個西部通道嘅海景啊！我哋馬上去片睇睇。我哋打開大門行到入單位咧，就見到個連露台嘅直廳非常之光猛。大門嘅左手邊咧就係浴室同埋洗手間，佢有係浴缸嘅。同埋坐廁啦，呢度洗作嘅地方，見到咧都係保持得好新淨企理㗎。右手邊嘅廚房啦，呢個廚房咧都相當大啊，可以容納到幾個人入嚟。咁啊，有洗衣機啦、雪櫃啊等等嘅設施，都保持得好新淨啊。所有見到都係當時嘅一手物業嘅交樓嘅時候嘅標準嚟嘅，但係都保持得好乾淨、好企理。睇下個客飯廳啦。好，呢個廳嘅右手邊就第一間睡房啦，樓底都相當高嘅，有成3米㗎啦，所以擺到個雙人上下格床嘅。好，呢個飯廳旁邊就做咗個到頂嘅儲物櫃啦。好，我哋睇埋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都相當之市正，好大啊！有個窗，窗邊都係望返深圳灣嘅海景。我哋睇埋個露台啊，睇下露台嘅景觀。由於呢個好高層嘅單位嚟嘅，我哋對面嘅大廈啦，包括呢個嘉湖山莊啦，同埋對面嘅呢啲公屋啊、居屋，全部都喺佢樓下嚟㗎啦，居高臨下咁嘅氣勢啊！我哋望下遠景啊，拉近啲望下，就望到深圳灣大橋啊，對面自然就係深圳灣口岸啦。左邊咧一路都係山野連綿㗎，右邊一路望過嚟都係海景。呢度係後海灣啦，海面好多蠔嘅養蠔嘅蠔排。好，我哋又翻嚟睇翻個廳啊，相當闊落，好容易擺位嘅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睇呢個單位，記得聯絡我啦。多謝你，拜拜。